冇 careful 啊！今日係6月5號5號星期5 sunny day。分享下今朝早有咩特別事情？今朝早你星期5要做啲咩㗎？學 Mandarin， 跟住呢？跟住飲奶。媽咪餵粥係咪？係。跟住呢？飲奶。今日冇瞓覺。媽咪要去邊啊？ Study。教幾多個小朋友？1個。返到嚟之後呢，起身有冇喊？有冇？咁跟住我哋去咗邊度啊？今日？Saki。買咗啲咩啊？嗰啲盒係叫咩盒啊？食物盒係啦，買咗幾多個啊？我哋1個2一個係 Miri Kurumi， 另一個呢？妹妹嗰個係咩公仔啊？Melody 係啦，好。咁跟住仲有除咗買呢兩樣嘢之外呢，仲有買咗啲乜嘢啊？布爽係啦。點解我哋叫布布爽嘅？因為以前我哋細個呢，聽咗一啲嘅兒歌，受傷嗰啲叫做布布，嗰首歌就叫做 song， 所以我哋叫布布爽。其實佢係 bandage 嚟嘅，真正嘅名叫做 bandage。你講 bandage。妹妹跟媽咪讀 bandage。膠布。你 camera 唔准亂講。膠布。膠布。今日返到學校食嗰啲咩啊？我食餅，全部人食包。你嗰個咩餅嚟㗎？今日？菜餅咯。又係菜餅啊！你食咗幾多塊啊？4塊一包嘅正常啦。飲乜嘢？水。今日邊個節放學？換咗咩裙？如果你再講錯，下次就唔攞裙噶咯喎。OK？ 知唔知道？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去 Miss Pan 嗰度早冇嘅，早咗少少，我哋做乜嘢啊？做功課係啦，我哋有冇完成到呢？冇。係啦，但係你好努力，所以媽咪呢放咗學之後買咩薯條俾你啊？Potato corn。係啦，咁但係聽日你仲有一個字要完成嘅係英文字係咪？中文我哋寫咗啦，係乜嘢啊？洗澡。我哋平時講沖涼，但係寫出嚟叫做洗澡。OK， 英文呢 ？Light 冇錯啦。咁我哋仲做咗一啲補充作業啦。巴士，仲有一個係咩啊？的士。香港嘅地方有香港海洋公園、太平山頂旅遊。旅行定旅遊啊？旅行係咪啊 ？OK， 好啦。香港有冇迪士尼㗎？冇㗎。香港有，但係老師冇介紹到，因為佢係講香港比較出名好耐嘅一啲咯，迪士尼比較新啲嘅 ，OK， 但係有嘅 ，OK。咁跟住之後我哋返到嚟啦，媽咪使唔使去隔離 studio 教琴啊？要。咁你頭先做咗啲咩啊？我教琴嘅時候。有食飯。唔係我餵㗎嘛，飲奶咗咧。係啦，有冇食 snack 啊？頭先有冇食 snack 啊？食咩 snack 啊？唔好再食啦，因為今日食咗好多嘢啦，已經知唔知道 ？OK， 咁你今日媽咪都另外咧尋咗寶俾你喎，呢個你哋最中意嘅係乜嘢啊？帶俾媽咪睇下，快啲嚟帶啊！妹妹佢自己踩 scooter 先，呢個係咩嚟㗎？
太陽眼鏡。咁你而家呢啲就係你哋最中意嘅太陽眼鏡咯喎，咁就冇唔見，唔好再跌咗啦，知唔知啊？你有一副 BB 紅色嘅太陽眼鏡，媽咪好中意嘅，但係你整跌咗，所以妹妹冇得戴。咁呢一個你哋中意嘅就冇整唔見，要好好愛護佢，保管佢，知唔知道？OK，咁媽咪另外再買一啲筆袋俾你，係咪？我哋下個星期要唔要媽咪再去尋寶啊？唔要啦，夠啦，要係咪啊？咁媽咪睇下尋到啲咩寶翻嚟，好冇 ？OK， 好。媽又咁樣聽佢話，聽日見。下個禮拜見，下星期見，下星期一見。嗯。